Hello，大家好，我係 Miss Lau，今次嚟到我哋親子共讀應用分享系列嘅第三節啦。唔知道頭嗰兩節你哋係咪都睇晒啦？仲記唔記得我哋講緊乜嘢呢？咁經過咗頭兩節嘅內容之後，大家而家個 Reading Corner 同小朋友共讀嘅時間有冇少少轉變？又有冇提升到呢？好，我哋一齊嚟重溫翻一下上兩節嘅內容先。好，我哋望下前兩節，我哋有提及過關於個環境準備啦，係咪啊？我哋講過喎，環境要係靜啲嘅地方，縱使可能你個 reading corner 好細都好，但係記得啦，要係寧靜嘅。我哋都有足夠嘅光線，而且小朋友可以係好舒適，覺得係同你一個嘅好親子互動，係好安全、好舒適嘅環境去進行啊嚇。揀書啦，揀書都有認識咗好多唔同種類嘅圖書啦。亦都會考慮到小朋友咩時候應該睇邊一種類嘅書，無論係佢哋視覺嘅發展、唔同顏色嗰個嘅進展啊，係咪啊？又或者佢哋理唔理解嗰幅圖畫，仲有佢哋嘅口腔期啦、小肌肉嘅程度，我哋都會考慮喺當中。所以咧，唔同種類嘅圖書喺唔同嘅月齡，我哋都可以咧提供俾佢哋，但係就要睇翻佢哋嘅發展點樣去配合啦，係咪？好，咁所以咧，我哋之前都有提及過喎，我哋由零到去歲半嘅時候，小寶寶嘅閱讀進程。上一節啦，跟住上一節第二節就有講到咩叫做功能性嘅圖書係咪啊？又帶出咗唔同嘅 concept、唔同嘅認知俾小朋友，有語言嘅，有認知嘅，有形狀嘅，有顏色嘅，有提升佢哋小肌肉能力嘅，有幫助佢哋去掌握唔同嘅概念嘅。咁我哋都有按住小朋友嘅發展，點樣去揀合適嘅功能性圖書。上一節咧就主要 focus 咗講咗喺小肌肉方面喎，咁今日都會再去延伸多少少關於喺認知同埋語文方面㗎。記唔記得上一次我仲咩俾大家睇下啲我唔同嘅法寶啊？例如係吹泡泡啊，仲有 train whistle 啊等等一啲咧，或者係有一塊擊擁抱嗰個 felt board 啊，係咪啊？同小朋友可以進行一啲簡單又有互動又適合佢哋嘅能力嘅一啲活動啦，同埋小遊戲。好啦，咁今日我哋咧就會從上一次介紹過呢啲書，再去延伸多少少喎。今日當然咧都一樣會有一啲嘅圖書嘅示範嘅，呢一啲係我哋之前展示過嘅圖書。仲記唔記得我哋可以一啲係簡單嘅歌仔，點樣變成一個咧容易明白嘅故事，再加埋歌曲引導佢哋學習聽多啲、玩多啲啊！係，咁我哋又可以有啲小道具幫我哋啦，去吸引小朋友唱埋歌，令到佢哋更加投入去明白個故事。視覺上面嘅刺激，我哋咧喺小肌肉嘅配合之下咧，點小朋友一層一層慢慢咁去進展，可以睇啲咧越嚟越精細啲嘅內容嘅圖書啦。好。呢個咧就係上次我有俾大家睇過唔同嘅一啲素材，幫助你去增潤你一啲同小朋友喺講故事嘅時候嘅個吸引度啦，等佢哋可以更加投入，係咪？好，咁今日咯噃，今日咧我哋咧預備進入一個新嘅內容之前咧，頭先就有回顧翻我哋上兩節嘅內容，咁就想問下大家啦，好似我一開始嘅時候問你哋，而家進展成點啊？呢幾條問題你望下睇下，唔知道你又可以答到我幾多條咧？你而家個 reading corner 係點樣嘅？有冇再 set up 佢，令到小朋友係更加children friendly 嘅，等佢哋係更加會中意去嗰個地方。其實咧，小朋友中意去嗰個地方咧，好多時最大嘅因素係因為你嘅喎。其實如果有爸爸媽媽陪住佢哋做一樣嘢，亦都係令到佢覺得好有趣味嘅，好多互動嘅，有好多新嘅嘢去學習。發展佢好奇心嘅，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就係最大嘅因素，所以咧我相信 Reading Corner 其實除咗圖書之外，最大嘅誘因就係你會陪住佢一齊去讀喎。咁你每一日又會花幾多時間同佢哋一齊去進行共讀嘅活動啊？又有冇用下我之前提及過嗰啲小技巧，唱一啲好短嘅歌仔？仲記唔記得我上一節教你唱嘅歌咧？啊，去吸引小朋友去一齊聽故事。仲有啊，聽故事嘅時候，你同佢有冇一個習慣性係應該佢要坐邊度？佢嗰個姿態，佢嗰個嘅坐姿，佢哋應該係要點去預備？如果係一個 reading corner 嘅話，我就唔建議瞓喺度聽喎，最好係坐喺你嘅大髀，或者同佢平排而坐，或者坐喺對面，等佢都習慣翻應該咧聆聽故事應有一個態度同埋坐姿。但係你話如果係睡前故事啦，我哋就可以 relax 啲喺個床度挨住一齊去咧，好平靜咁預備進入我哋嘅 sleeping time，所以可以咧比較親切一啲。有多少少唔同嘅狀態啦，可以講一啲平靜啲嘅故仔，例如頭先嗰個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係咪啊？幫佢哋慢慢去入睡嘅。咁所以唔同時候，我哋個坐姿，我哋揀嘅書都會有一定嘅影響嘅噃。咁最近咧，有冇佢最中意睇邊一本書？佢係咪有好中意重複又重複睇同一本書啊？可能你就會覺得悶啫喎，佢真係唔覺㗎，佢哋仲好 enjoy 添。好啦。
講到今日，頭先都有講到上一節咪提及過好多唔同嘅功能書，記唔記得？功能書裏邊咧，我哋仲會俾小朋友 five senses 啦，係咪啊？視覺、聽覺、觸覺，甚至乎嗅覺，我都有提及到。咁然之後咧，又有好多唔同一啲概念啊，一啲認知嘅發展。咁今日講多少少關於語文方面，其實語文同認知兩者係咧緊緊連結住㗎，係咪？咁因為佢要識得 name out 嗰樣嘢，佢要理解到嗰樣嘢，佢先會咧形成到、建立到一定嘅認知概念㗎嘛。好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哋都先嚟睇下我哋究竟個語言區，我哋大腦入邊嘅語言區喺邊度？小朋友特別 focus 翻我哋年幼啲嘅0至3歲左右啦，佢哋嘅語言發展咧，成日都會聽到人講讀寫文法喎。咩叫文法咧？同埋仲有我個小朋友咁細個，佢梗係唔識寫字啦。你講緊係邊一方面啊？好啦，第四點可能比較陌生一啲，但係今日想你有一個咧初步嘅認識，等你喺平時同小朋友去講故事嘅時候，都知道多一個深層嘅意義係做緊乜嘢。語音、音節、文字定係音素嘅角色咧？Awareness 喎，之前我咪有略略提過嘅，係咪？好，仲有分享一啲示範啦。當然我今日會做一啲示範，仲有就係疑難嘅 Q&A，我哋都會一齊嚟解答一下啦。好，事不宜遲，一齊嚟睇下我哋個腦先。我哋腦嘅形狀啦，同埋佢個分佈嘅一啲功能上面啦，嗱，你會見到咧，其實語言表達咧係啦，冇錯，就係喺我哋嘅左半球嗰方面嘅，喺我哋嘅左半球方面。好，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個嘅與生俱來啊，已經係一個語言區㗎喎。所以其實小朋友隨住佢哋長大咧，佢哋語言發展係一定會有進步。咁喺我哋呢個左半球啦，我哋特別再睇下左半球。其實左半球有分兩個區域嘅，特別係呢兩個藍色同埋綠色。藍色呢個簡單啲咧嚟講，布洛卡區呢個係代表我哋一個表達嘅能力，所以你見到佢係講輸出口語，係講嘢嘅能力嚟嘅。而韋尼克區咧，佢就係一個理解方面嘅能力。係啦，好緊要係咪？語言你除咗要聽得明，仲要講得到。講得到唔單止係淨係識字、詞語、短句、句子，仲要識點樣去組織，將一件事表達出嚟。所以往往點解睇圖書啦？到可能我哋 M 班又好 K 班又好，都會有一時候請小朋友喺度等候嘅時候睇下書。或者係面試嘅時候，甚至乎會問下你當中嘅認知概念，識唔識得佢哋係咩嚟㗎？可唔可以命名到、命唔命名到嗰一樣嘢？name 唔 name out 到？而到你小學嘅時候，甚至乎都會請你哋去講故事，請你嘅小朋友去講故事。之前我喺小學 interview 嘅時候，我嘅小朋友，我記得佢經歷過點解我會睇到咧？因為嗰陣時係 COVID 嘅階段，咁所以佢就係用網上 interview。我仲記得老師俾佢睇嘅咧，就係老師同佢要接續嘅形式去講故事。老師一路同佢睇個故事，講咗1-2頁，下一頁就叫佢試下又講出嚟。你諗下，小朋友呢一個反應，其實就算俾你知係呢個模式，但係我哋唔知個內容係咪啊？點樣去可以描述到嗰啲嘅圖畫個人物，然後仲要用嗰種4要素嘅句子、事地人事咁去組織表達出嚟，係好考埋個反應。咁所以我哋一路以嚟去睇閱讀呢一個嘅能力咧，小朋友要慢慢去浸淫出嚟嘅喎，唔係突然間就可以 build up 到。咁除咗我哋大腦本身嘅語言區，佢會一路發展緊。咁小朋友咧喺發展嘅時候，我哋都要幫助佢哋少少，係咪啊？就好似琴日啦，我聽過彭老師嘅講座咁樣，係咪超前發展都有提及過？小朋友好似一張白紙一樣，係咪？你俾佢，佢會好多創意，但係都要你睇下你又提供啲咩嘅材料俾佢啦。而且當我哋一路俾啲 stimulation 佢，你帶佢去唔同嘅周遭環境去探索嘅時候，佢話譬如好似去散步咁，去戶外去學習，你要俾多啲刺激佢，佢腦裏邊嘅 network 先至會發展出嚟。語言都相同喎，係咪啊？你唔同佢去睇書，你唔同佢描述呢啲圖畫，你唔同佢一齊去學習，佢又點會知嗰樣嘢係叫嗰個名咧？係咪？好啦，我哋睇翻本身小朋友個語言能力發展啦。小朋友0至1歲係咪啊？仲係 BB 喎，佢哋好多時咧都仲係坐啦、爬啦，會係開始扶住嘢周圍行啦，係咪啊？企起身呢個階段咧，可能我哋着眼點，大人就會比較睇緊佢嘅機能，佢嘅大肌肉識行未啊？佢識翻身未啊？佢識得爬未啊？哎呀，係喎，佢條頸夠唔夠力啊？等等，好咁，但係同時間其實冇錯，佢語言都發展緊㗎。佢開始嗌下爸爸媽媽係咪啊？嗌下水水，而且佢都會尋找聲音個來源喎。你嗌佢個名，佢有反應。好多時，但係我哋會仲係嗌緊佢嘅乳名係咪啊？妹妹、BB，哦，寶寶等等喎，佢都會有意識啦。EER 頭先好似我咁講啦，用嚟同人溝通，想表達佢要嗰一樣嘢。雖然佢即使唔知，譬如個 remote 叫做 remote 係咪啊？電視機嗰個 remote 或者係個電話叫電話，但係佢都
咁佢想去攞佢啊，係咪？好多時都會咁樣咯喎。咁你就知佢係想要嗰樣嘢。好啦，到一兩歲咧，我哋大概呢個時候咧，亦都會叫佢做一個語言嘅萌發期啊，會開始爆出嚟啦。好多時有啲小朋友呢個階段咧，嗱嗰個因人而異嘅，有快有慢啦，係咪？咁我都係睇翻咧我哋本地嘅一個機構好有一個佢哋咁耐以嚟有一啲嘅觀察同埋研究，而佢嗰個兒童成長歷程裏邊都有講到小朋友而家嘅進程咧喺呢一個階段，佢就有講到佢哋好多時就會開始命名到一啲嘅人物名稱、動作係咪？係啦，例如水係咪？好多時佢會水拉拉係咪？拉拉或者拉拉媽媽啦係咪啊？鋪鋪係喎，佢會開始識講呢啲單字啦。亦都會知啲物件嘅名稱之外咧，環境性嘅指令係咪有時佢哋咧開嗱？如果我當佢嗱，因為應該咧歲半左右都一定識行㗎啦，係咪？Around 呢啲年紀或者歲半已經開始行。我哋有時好中意叫佢幫手攞翻自己條片片掉落去垃圾桶啊！呢啲比較 daily 啲嘅指令咧，佢哋係做到嘅，因為佢已經日復日咁去發生緊呢件事，都進行緊呢件事，所以佢會理解到、明白到，相應做到呢個行為俾你睇，係咪啊？所以佢會知有啲物件嘅功能係用嚟做乜嘢，譬如個垃圾桶就係放佢嗰條片片啦，放佢嗰個濕紙巾啦，係咪？跟住然之後，所以你有時好簡單問佢嚇，哦，你要水水啊？咁可能你指住台啦，邊個係啊？邊杯係啊？佢唔會去攞個電話俾你飲水，係咪？佢會識攞翻隻杯。係啦，佢哋因為係經過咗佢哋嘅生活經驗，亦都有從平時我哋去命名呢一個嘅行為，令到佢亦都相關知道咧呢啲動作嘅名稱，亦都理解到，明白理解到佢啦。好，咁到2至3歲咧，開始有啲形容詞會出現啦。因為點解啊？佢哋會更加多手仔去搞唔同嘅嘢，會去玩唔同嘅嘢。我哋相對上都講係咪 Trouble Two 出現啦？其實我哋日後啦，慢慢再讀多啲唔同嘅內容之後，大家就會理解到點解會有 Trouble Two，或者其實 Trouble Two 係咩一回事？呢個咧咁後話再講啦。但係因為佢哋嗰個嘅異動性能力好強啦，佢嘅自主性而家識行識走識喐識講，係咪啊？佢就所以會開始接觸到更加多周遭環境唔同嘅嘢，而我哋就會多咗一啲描述俾佢咯。係啊，呢個係大㗎，呢個咁大嘅你攞唔到，你攞個細啲㗎啦，係咪？污糟啊！呢張台我都未抹，你等我抹乾淨先，係咪啊？其實係因為隨住佢哋嘅發展經驗，我哋都相對上喺日常生活會多咗唔同嘅指令俾佢哋。幫媽媽係咪啊？攞個蘋果放喺呢度。又會同佢哋開始唱歌仔，希望提升佢哋認知嘅能力，所以就會同佢哋唱下 Head and Shoulder Knees and Toes 係咪啊？或者係齊齊啪啪啪，齊齊啪啪啪，一齊透過啲歌曲去俾佢掌握緊一啲唔同嘅認知。所以語言發展嘅時候，頭先2歲左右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我哋叫一個爆發期啊，係啦。咁我哋咧又會有時問佢有冇喺邊度啊？係唔係啊？幾你家係咪？因為你想佢開始識得去回應、去答你呢啲簡單嘅問題。嗱，咁但係記得語言一定係由先理解後表達嘅。係啦，有時可能佢呢刻真係未識同你講，但係佢裏邊係理解佢明緊，係啦，佢要一啲時間去表達出嚟。其實唔同嘅學説、唔同嘅學者都有講，小朋友嘅成長與發展，我哋有時真係急唔嚟，我哋太急可能會俾咗啲壓力佢哋喺度。咁我哋要先理解到佢哋嘅發展，理解到佢哋嘅原因同埋佢哋嘅狀況。咁我哋咧同佢哋相處嘅時候，你先會俾到更加多嘅鼓勵佢哋喎。好，講埋多少少3至4歲啦，因為咧雖然同你哋可能而家嘅小朋友個 age 好似好遠喎，但係咧我哋都知埋嘅話咧就可以有多一步嘅預備啦，係咪啊？咁頭先你見到一啲理解個句子上邊啊，都係佢哋聽一啲指令去進行嗰個嘅行為，通常都係兩個度擺蘋果喺呢度，掉個紙巾或者個尿片係咪啊？落個垃圾桶度都係兩個。咁但係呢個時候開始有3個詞嘅出現啦，你見唔見到啊？有名詞、動詞再名詞，呢個係一個地方添。貓跳上個電視機度，隻貓跳咗上個電視機度啊！哦，爸爸去搭巴士返工。我哋多咗好多唔同嘅詞語啦，因為隨住佢哋生活經驗，所以佢哋都開始識咁樣講一啲短句子，甚至乎係完整句子啦。而家小朋友好叻，家長亦都好勤力，係咪啊？學習好多唔同嘅育兒資訊，比佢哋嘅 effort 更加多，所以佢哋咧相應出到嚟嘅效果啦，加埋啲奶粉啊，加埋可能唔同一啲營養啊，佢哋都聰明過以前好多。佢哋咧好多時3至4歲應該都係會講到完整嘅句子。我記得以前我聽過言語治療師嘅啲分享啦，去理工大學嗰度，佢哋都有提及過性別上面係咪真會有唔同嘅差異咧？係有做過一啲統計咧，多年前嘅時候有做過一啲統計咧，表示翻男孩子真係個語言嘅發展一般嚟講係 general 啊，咁但係當然都有個別嘅。
係會慢過女孩子啲嘅，冇錯係真係會嘅喎。但係佢好似去到5、6歲左右，我記得定係6、7歲先會追翻咧同女孩子嗰個語言嘅組織表達咁完整嘅、咁快嘅，係啦，咁係真係㗎會㗎。所以你見到好多時都係女生咧比較吱吱喳喳好多嘢講係咪啊？男孩子咧就中意聽多少少嘅喎。好啦，佢哋又會運用啲連接詞啦，係啊，媽咪我中意食蘋果橙同埋麵包，可能係咁啦，係咪啊？我今日老師俾畫筆我，然後我哋畫畫啊，咁佢哋開始會識用啲連接詞去講咯喎，又會好多問題啦，係咪啊？點解嘅？點解有隻雀仔喺度嘅？媽咪點解你今日戴眼鏡嘅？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咯喎。咁名詞種類嘅名詞咧，嗱當然啦，呢個係講緊嗱，唔單單係普通名詞咯，係種類。所以有冇留意到佢哋咧開始喺數學 concept 方面，我哋都可以做一啲叫做屬性嘅分類。屬性即係佢邊一種屬性嘅意思，即係邊一種種類啊？係啦，即係譬如可能我俾一大堆玩具佢，叫佢一齊幫手收玩具嘅時候，啊，不如我哋分類啦。可能我哋將全部玩具、水果嘅擺埋一齊，車嘅擺埋一齊。跟住動物嘅擺埋一齊，好冇啊？咁樣啊，咁我就可以咁同佢呢個叫做一個唔同種類嘅分類喎。我記得我以前好同小朋友玩嘅時候，佢仲細個咧，我哋試過用啲圖卡，我試過咁同佢分類啦。分完類之後，我又同佢再混合翻，我問下，咁你咧，你又想點將佢哋放啊？我仲記得嗰陣時，我會覺得好奇怪啊，點解好似佢水果同啲蟹都擺埋一齊啊？跟住後來佢又解釋翻俾我聽，呢啲都係食得㗎咯。係啦，即係喺佢眼中，佢個分類有時係食得，定係玩嘅，定係用嚟畫嘅。佢會用佢嘅生活經驗去做分類，都幾有趣㗎。你哋可以試緊同佢玩喎，第日都。但當然呢個分類係後話啲，所以要3至4歲啦。咁我哋好多時候咧，就真係要同佢哋有前邊嘅一啲學習，俾佢哋好好個 foundation 先啊。好明白嘅指令啦，頭先佢都能夠講到3次以上嘅句子啦，更何況係指令係咪？咁所以複雜啲嘅指令都係做到咯。啊，呢個指令咧，你唔好話係咁細嘅小朋友，我好記得我係又係去升小學嘅時候一個 interview，升小學嘅時候個 interview 咧，佢會俾好長嘅指令嘅小朋友，要佢聽晒之後咧，睇下佢能唔能夠之後做翻出嚟。例如係話黃色嘅呢個 file 咧，就請你搭喺藍色嘅 file 上邊，然後啡色嘅 file 要擺喺最底，最後就請你將呢啲唔同嘅 file 擺晒落個書包，跟住就孭住書包向前直行。例如係咁樣噶，咁所以小朋友係要聽得晒，做得啱。仲要係做得快喎，咁有一定嘅要求同程度。但係其實如果我哋由細到大都有俾呢啲唔同足夠豐富嘅語言機會佢哋去學習咧同發展，咁我相信咧日後佢哋一啲嘅唔同嘅狀態，好似頭先話講故事又好啦，或者聽指令咧，應該都會幫助到佢哋好多好多。係啦，我唔擔保講到話佢哋一定掂，但係我覺得咁一定係幫助到好多嘅，係咪？好，咁講完個佢哋大概語言發展嘅模式啦，因為今日係講到圖書喺語言方面啊嘛。咁你知佢哋由0歲去到4歲嗰個嘅發展，亦都知我哋腦部本身就係一個語言區，所以我哋要點樣俾啲 stimulation 佢。咁而家講下關於讀寫文法啦。嗱，讀寫文法係咩嚟嘅咧？首先，一般咧係指我哋咧真係返小學之前，係啦，返小學之前正式咁去接受呢個真係 reading，再加埋要書寫文字之前。我哋透過一啲日常生活自然咁發展出嚟嘅閱讀同埋書寫行為同知識，即係真係類似作文啊、抄寫啊、默書啊，係咪啊？係啦，真係知嗰個字係要咁樣寫，係咁嘅意思嘅。你聽唔聽到啊？要知個字係咁樣寫，同埋個意思喎。閱讀咁當然係平時睇課文啦，但係頭先書寫唔單單止淨係抄寫，因為好多時有時小朋友識抄，唔識讀，識讀唔知點解。咁你要佢識抄又識讀又要知點解，仲要識得自己寫，自己寫同識得抄又唔同嘅喎，係咪啊？咁所以哇，原來呢一方面咧，我哋小朋友要求幾高啊，係咪啊？對佢哋都幾高啊。咁喺初而家咁細嘅時候，點樣可以幫助到佢哋咧？0至2歲係一個語感基本概念嘅好時機。小朋友就係透過我哋其實同佢哋共讀嘅時候，多啲去聽，多啲去講，去玩，去模仿咁累積呢一個基礎翻嚟。佢哋好多時中意係咪揭下啲圖書，係啦，指住嗰啲圖畫去發音，令到將書本裏邊嘅嘢再同我哋現實嘅物品去連結喎。嗱，其實都係啦，你諗下，我會覺得玩具當然亦都係有玩具嘅作用啦。遊戲又係有啦，圖書又係有啦。其實喺語感方面，唔單單止淨係睇圖書，我覺得當然你平日日常生活嘅同佢哋個自然探索啦、玩玩具啦、遊戲啦、睇書都係其中一個。
咁但係只不過係當真係要應用到講緊讀寫文法，講緊日後要 reading 同 writing，咁當然書本咧就喺呢一方面提供更加大嘅作用啦。但係只不過想強調翻建立語感，唔單單止淨係睇書嘅，知唔知道？係啦，咁所以大家平時都要平衡下，每樣都係同小朋友喺親子活動嘅時間去玩。咁而共讀咧係親子活動嘅其中一個。好，咁最重要啦，就好似我哋其實學前體驗班，所以都一樣，實物好緊要，係咪啊？實物嗰個質地、嗰個重量、嗰個嘅味道、嗰個散發出嚟嘅香味等等，係玩具幫助唔到噶嘛。咁所以咧，實物同圖嘅連結好緊要。好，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咧，我先有一個好簡單嘅片段俾大家睇下。唔係好長嘅啫，我諗可能分零鐘係啦。咁係我以前咧同我嘅小朋友咧，你見到佢識坐啦，佢識坐，我諗佢應該有1歲鬆啲左右嘅年紀啦。就係我同佢一齊去講故事嘅時候拍低咗喎，係啦。咁佢而家都5歲半啦，佢哋都會其實就算我大嘅女11歲咧，佢都會好中意每晚同我一齊都會讀一陣故事書咁先至去瞓覺嘅。咁我個小朋友咧，因為啦，講翻少少背景先。其實我自己本人咧，當我喺學校同小朋友工作嘅時候咧，佢哋大部分已經係2歲以上啦。咁我就如果2歲嗰啲，我唔建議係講疊字，即係 BB 話嘅。但喺片入邊咧，你會見到我同我嘅小朋友都講得比較多 BB 話喎。咁點解咧？因為佢語言係比較遲一啲發展嘅，佢係成2歲後咧先能夠開始表達到。佢理解，佢生活上面理解做嘅行為，去理解指令啊，冇問題，係啦，即係佢頭先你見到嗰個語言發展㗎，所以點解我先講咗語言發展？佢冇問題，但係佢俾人表達佢係遲，佢真係2歲後佢先至能夠講到嘢。咁所以咧，點解我就係會對佢咧就會比較多疊字出現？因為咧佢個模仿能力比較弱啊，係啦，所以佢需要一啲多重複嘅字音咧，先至能夠鼓勵到佢再講多啲。如果唔係嘅話，有時你都會見到我好重點單一個字去講，或者係疊字。對於有時小朋友未掌握到嘅語言咧，我哋初初真係會模仿翻佢哋用牙牙學語疊字疊音。但係你見到佢哋開始已經係能夠文法做到啦，能夠係多咗發音，會跟到你講。其實我哋疊字疊音就開始盡量少，變翻做清楚明確嘅一啲命名。等佢哋掌握翻嘅一啲嘅名詞、動詞等等，以至到佢哋真係去做 interview 或者係同人哋交際互動嘅時候，就唔會再咁多我哋俗稱叫做 BB 話，佢哋可以係有一個成熟啲嘅表現同埋狀態去做啦。好，咁而家咧先保底話咗俾大家聽，點解我個 video 會咁多 BB 話，而我又唔特別鼓勵咁做咧？係因為都要睇翻個小朋友嗰個進展同佢個需要啊。好，咁咧而家我哋先停止咗分享呢個 PowerPoint，就嚟睇下我同小朋友之前講故事嘅互動啦。好。而家就去片啦。警察係啊，佢好肚餓啊，咕嚕咕嚕咕嚕，哎呀，要冇მომ啦。原來佢中意食紅蘿蔔啊，同你分享你揞啊，請媽媽食啊，姐先，姐，然後姐姐食，黐粒粒嘅，你摸下佢，係咪 sticky 黐粒粒？係啊，因為原來係甜甜嚟噶。哎呀，貓貓又想食魚啊！我呢度都有魚喎。你又請貓貓食魚啊？請貓貓食魚，啊！佢會請貓貓食喎，好叻喎。咁我哋咧睇下佢哋仲中意食咩先。原來佢哋仲中意食好多，哎喲，係啊，個香蕉搣咗皮啊！呢度仲有提子，妹妹要唔要啊？邊個要嘅舉手？耶！冇，有面。好，咁我哋咧片段先嚟到呢一度，係唔知大家頭先有冇留意到咧？喺片段入邊嘅時候，當我同我個小朋友去講故事，我都當然啦，事前準備咗一啲唔同嘅小法寶啊，係咪？例如嗰啲玩具嘅食物啊，咁亦都會當中嘗試。我知佢當其時，我記得佢淨係識講拜拜同謝謝同埋媽媽啫，所以我都盡量希望鼓勵佢有啲位置係可以多同我多啲互動，咁所以我會叫佢有一啲位置咧講到嘅一啲説話，我都鼓勵佢講，然後跟住有啲反應俾我啦，所以我會喐下本書，又會叫佢摸下本書，相同地咧，我又會叫佢舉下手邊佢想要啊，做一啲動作俾一啲反應我喎，因為咧其實咁樣咧，同小朋友去做一個親子共讀嘅時候，等佢就會覺得我都係可以適當地有啲參與嘅，咁小朋友咧就會更加投入啦，係咪？咁但係當佢咧慢慢都已經習慣同你親子共讀嘅時候咧，有時候我哋又唔使太多互動噶喎，都有個平衡。咁等佢咧慢慢可以延長佢哋淨係專心聆聽呢一個能力。越細個話，佢哋真係可能咧喺理解上邊啦，喺個經驗上邊啦，佢哋未真係完全明。
所以好多時咧，點解我哋之前都講啦？你見到我嗰個 video 咧，其實講故事係真係咁長㗎咋，大概真係咧係2、3分鐘。有冇啊？頭先我諗都有嘅，都冇分零鐘咁短嘅，我以為分零鐘咁短，係啦，即係兩分鐘左右啦。其實就一個你幫一個故事濃縮咗佢，佢又有少少互動。嗱，你見到我哋冇好大型起身走嚟走去，因為我好想佢係可以坐定定聽。佢其實已經一開始識坐嘅時候，我好多時就會擺佢個 high chair 啊，我個 high chair 可以較到好矮嘅。咁然之後係咯，大家佢都一樣啦。咁佢可以面對面啊，或者係平排咁一齊同佢睇圖書。到佢識自己坐得穩咧，我就中意俾啲小木凳佢坐。你見到我呢一個小木凳係特登為佢而做嘅，我揾咗個木匠，係所以佢隻腳仔係掂到地嘅。我冇嘢框住佢，因為我好想俾佢習慣一下，佢係聽古仔嘅時候就係要坐喺度咯。咁但係始終佢仲細喎，所以初初一啲嘅親子共讀咧，我會俾一啲呢啲小 props 佢，等佢去吸引佢會參與，但係唔使太大動作，太多移動性。如果唔係佢就會唔識得分平時玩遊戲、玩活動、玩玩具同聽圖書嘅分別。我都好想佢 focus 翻喺本書望多少少，所以有時候我會叫佢掂下本書，我會喐下本書，係咪啊？要俾少少道具佢就夠噶啦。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要拿捏翻嗰一個嘅互動性喺邊度？當佢慢慢大，我 expect 佢嘅靜靜地聽故事嘅能力係越高，所以到佢而家，我就當然啦，已經冇再俾呢啲 pops 咧，要去攞嘢啊，要去餵佢食啊，要餵我食啊咁樣，我淨係齋咁講一個故事，佢都可以好專心咁去聽，同埋呢個咧，因為佢細個嘅時候，嗱，我會平時都有建議家長，你最好英文圖書就係講翻英文，中文圖書就講翻中文。咁呢一本咧係因為之前以前家姐有嘅圖書喺度啦，咁但係因為由於咧佢嘅説話能力未係咁好啊。所以而我屋企，因為我知道廣東話中文其實係難發音過英文，咁所以咧喺佢識講嘢穩定之前，我都只係同佢講中文廣東話。因為老實講，佢咁細咧，佢而家都仲係喺聽同表達方面啫嘛。佢睇字咧，佢未知嗰啲係英文字定中文字，佢未有呢個概念，所以我可以撇除咗呢個因素，因為當佢歲紀太細啦，佢未有呢個 concept 住嘅。咁我所以就係淨係全程同佢盡量係講翻中文。係啦，咁有啲字眼音兒係因為平時姐姐湊啦，以前係姐姐湊，咁所以好多時就用翻啲佢都理解嘅字去幫助佢去連結翻啫。好啦，咁所以但係當佢慢慢大，而家咁當然啦，而家佢慢慢大嘅時候，我就會英文書用翻英文講，中文書用翻中文講。咁佢 phonics 都學得幾好，佢而家可以有啲字好長嘅拼音係4、5個嘅syllable，所以都自己拼到讀到。係啦，咁而家佢講説話就冇問題啦，就好長啊，好流暢嘅，同埋咧自己可以 reading 咧拼音讀到啲英文書出嚟嘅啦。係啦，咁所以我就初初我自己會有咁嘅安排。當佢係語言發展未係咁理想嘅時候，我係只係得一種語言俾佢先咯，因為已經就係佢未識講嘢，完全都咁，我冇理由仲混淆佢。呢個係我自己嘅安排。咁到後來佢都好穩定啦。佢三歲以後，其實佢講説話已經冇乜一個大問題咧。咁佢再接觸英文咧，其實佢而家5歲，佢英文就好流利啦，到中英到係啦。咁嗱，頭先睇咗呢個少少嘅影片分享啦，亦都解釋咗嗰個原因同埋安排。亦都最重點就係想俾大家睇到，冇錯，咁細嘅小朋友你同佢講故仔2、3分鐘，好正常。佢可以坐耐啲嘅係你嘅 bonus，係你嘅功勞，你令到佢已經習慣咗共讀。係啦，恭喜你。咁慢慢同佢初初培養呢個共讀嘅興趣嘅時候，少少道具、適量嘅互動係可以提供俾小朋友，唔好太大動作，亦都唔好過量啊。如果咪就會適得其反，變咗做一個嘅活動，係咪啊？變咗做係一個嘅遊戲，佢就唔知係攞嚟睇書噶咯喎。嗱，透過我哋咧之後，其實有時仲可以當佢哋慢慢都掌握到個故事內容啦，佢都係聽得理解明白，能夠專心聽嘅時候咧，就真係可以指埋啲字去讀啦。咁當然要用翻個語言啦，咁小朋友就可以接觸到書面語，建立到對嗰個聲音詞彙嘅連結咯。亦都係頭先咧，其實你見到有時候我哋摸下入邊咧圖書嘅一啲圖畫，係咪令到產生好奇？哇，係有黐立立個 sticky 嘅係咪啊？我哋就知道咯。哦，點解會黐立立嘅？佢倒寫咗蜜糖啊。哦，原來蜜糖係黐立立喎。咁你可以之後同佢嘅延伸活動，你咪可能真係同佢點少少蜜糖去試下啦。因為嗱 BB 係唔可以食好多噶嘛，係啦，我記得呢個會唔去到佢身體係唔得嘅。咁所以你只可以或者你唔俾佢食都好，你俾佢掂下咯，黐立立嘅呢啲就叫做係咪啊？呢個都帶咗啲形容詞，開始俾佢啲新知識咯。由佢哋已有嘅可能係黃色一啲嘅 watery 嘢咩嚟㗎 sticky 黐立立，原來係蜜糖喎，蜜糖原來就係黐立立嘅。咁可以咧，慢慢去引導佢哋教一啲唔同嘅概念啦、名稱啦，咁加強佢哋去理解嗰一樣嘢。好啦，如果係特別中文嚟講，中文一個特色嘅，英文一個字可以有1個發音、2個發音裏邊，係咪？佢其實係會有唔同嘅音節去組成英文嘅唔同嘅 syllable 去做 blending。但係中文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一個字一個音咯，一個字一個音。我係女仔，我係女仔，一個字一個音，呢個就係叫音節，就好似英文咁樣，譬如 the dog。dog 嘅 dog
佢係3個音節，但係中文就係1個字1個音喎，係咪？好啦，咁我哋慢慢幫小朋友從佢哋先理解到本書，我哋再用啱嘅一個對應翻嗰本圖書嘅語言，再去幫佢哋 build up 圖同字嘅關係啦，等佢哋有呢個意識。咁我哋而家又講一講咩叫做頭先略略講咗音節，係咪？語音、音節、語數，仲有文字。文字係最後一整個啦。語音先講語音，語音係最細嘅一個單位，一個音數最細嘅單位，係啦。即係一啲，譬如你當係英文咁樣，英文 splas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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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plash，即係嗰啲叫語音啊，係啦，係辨識同埋操作口語中嘅聲音結構嘅能力啊，一啲音素嚟嘅。好似我哋當就算中文啦，其實中文廣東話都有佢個拼音。有冇聽過九聲係咩啊？有冇聽過粵語九聲啊？譬如好似我個流字咁，嬲扭嬲流扭嬲嬲流流，係咪粵語九聲？咁喺九聲裏邊，其實你唔好講九聲啦，唔好講咁遠啦。其實無論係中文、國語、英文都有佢個拼音，即係廣東話嘅國語同埋英文都有個拼音。而好似喺粵語入邊，我哋嘅廣東話咁，譬如我個譬如係個咩字好咧？個你啊，你係 NEI，那 A 你第五聲嗰個就係嗰個音數啦。唔一定係嗰個聲母，佢都有分聲母同韻母，就係所以其實小朋友牙學語嘅時候啦係咪啊？其實呢啲就係嗰個音數，所以語音角色係佢哋好細個已經我哋可以同佢玩聲音，呢個亦都係我之前咧有略略提過係咪？成日都鼓勵喺講故事嘅時候，叫佢哋嘗試睇你嘅口型又好，模仿你嘅聲音又好。所以頭先記唔記得讀寫文法頭嗰幾頁啊？記唔記得呢一頁啊？讀寫文法嘅時候，我哋講話語感。透過聽講玩模仿去掌握。當我哋去同佢睇書，其實已經係一種讀寫文法嘅文法初期，因為你幫緊佢連結翻語言同埋本圖書嘅關係，慢慢再從語言圖畫到文字嘅關係，呢個就係文法嘅初期。咁頭先講到語音，就係我哋講緊嗰啲玩嘅聲音，係咪？我哋可以多啲喺呢個嬰兒嘅階段，呢個幼小嘅階段嘅時候，2歲以下去做嘅。好啦。咁跟住另一樣嘢音節咯喎，嗱音節就係頭先我都有提及到啦，佢係另一個層次嚟嘅啦，識唔識將嗰啲嘅 syllable 去分割咯喎，嗱英文就會容易啲去理解啦，係咪？因為佢咧係會有唔同嘅音節，我哋譬如 cat cat 係咪？咁所以其實我都見我小朋友佢哋而家真係學 phonics嚟講，真係會識得老師講 cat，咁但係佢之前要識得 cat。跟住然之後會識得要講下幾多個音節啊，點去 blending 啊，呢一個咧就英文嗰方面，但係中文啊一個字一個音，呢個係非常之明顯，所以對佢哋嚟講亦都同時間係抽象，因為英文得26個英文字母，但係中文係咪啊？有咁多個字，每個字嘅音都唔同，有啲又相同。就好奇怪，仲有每一個字可以有9個聲音。文字角色啦，其實對小朋友嚟講咧，初嘅文字，所以點解頭先一開始你見到我嗰個分享嘅片段，我冇一個特定，即係嗰個書本嘅語言未係最重要。個原因就係對佢嚟講，佢仲細嘅話，初佢只係覺得有啲符號，而且我唔係一字一句咁要讀嗰本書字，我未用到嗰個功能，咁所以我就先可以咁樣去借用嗰本書。但係當你真係要同佢去做一個書面語朗讀嘅時候，佢就會開始發現，你指住讀嗰啲線條符號原來係讀到有聲音㗎，因為我哋讀嘅時候亦都會可以解釋一下一啲重點字嘅關係，重點字點去幫佢哋理解，因為佢已經有一個基礎嘅理解能力喺度，所以就更加容易去明白圖畫同文字嘅關係啦。咁慢慢佢就會知，嗰個字係代表口，係咪比較形象化一啲？我哋初學啲字，嗰個字代表人，嗰個字係代表火，嗰個字代表木等等，就開始知道有呢一個嘅閱讀嗰個方向，閱讀嗰個文字啦。呢個語數咧，其實係講到咧我哋一啲配詞嘅能力咯。譬如嘈吵、疼痛呢啲係叫語數。好多時就譬如我哋廣東話、我哋中文，我哋會講哇好嘈啊，大國語會講很吵，佢哋就用咗第二個語數，我哋用咗第一個語數，係啦，呢啲係配詞嘅出現啦。可能我哋嘅肚會講肚子，仲有咩子啊？王子、孩子、母子，係咪啊？呢啲係一個配詞嘅結構出現啦，亦都係閱讀理解發展嘅要素嚟嘅。咁呢個咧，對於我哋而家咁細小朋友就冇咁快會使用到啦。好，而家咧我哋再嚟做一個分享，就係先喺玩下呢一個嘅叫做語音嘅角色，係啦，Phonological Awareness 呢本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示範，可以俾大家感受下點樣去玩語音角色嘅。好，咁我咧而家就嚟翻我嘅鏡頭呢度，
係，咁我手上咧咁啱都真係有呢本書，我之前有本大嘅，咁大嗰本我應該就送咗俾人啦。咁我自己中意咧留翻一啲比較硬淨啲嘅書啦，就容易啲 keep 啲。呢本有大嘅啦，亦都我之前又好似都有介紹過。佢其實呢一個已經係好耐嘅書，我當年讀書嘅時候佢都已經出版咗。佢個配套，所以呢啲小手偶啊，一啲圖卡啊，網上甚至乎咧，其實如果有時你擔心你未識得佢真係表達。去講去用嘅話，你可以播住個 YouTube，但係淨係聽聲，唔俾小朋友睇，然後配合埋你本書去俾佢哋聽都得。呢本書嘅特點，首先咧就係佢好得意嘅，一版彩色，一版黑白，喺視覺上面都好吸引小朋友噶，係啦，一版彩色，一版黑白。嗱，仲有喎，記唔記得？如果講緊視覺理解啊，成版嘅係咪？係成版咁好完整，等小朋友去知道佢個故事嗰個嘅理解，唔會話係一個，令到佢哋唔知睇邊個方向。佢成版，同埋一個好簡單嘅故事就係講佢哋要去捉嗰隻熊係咪啊？要去做 bear hunt，但係最後咧佢哋見到 bear 之後好驚，咁佢哋就要即刻翻屋企。係啦，嗱咁咧，我會朗讀前面嗰幾頁啦，跟住會有少少，因為時間嘅關係啦，影片片長嘅關係，咁我都可能跟住就會飛到去後邊，skip 咗中間有少少嘅部分。咁咧，大家如果有興趣睇翻呢本書嘅話，都可以上網啦，或者係喺唔同嘅途徑都買到呢一本書嘅。好，咁我哋一齊而家嚟可以睇下啦。呢個咧，佢其實有歌仔唱噶，我平時會中意用歌仔唱嘅形式。呢本書點解到而家都仲係咁多人去睇咧？又係除咗佢嘅視覺理解小朋友啱用啦，佢嗰個視覺刺激黑白啦，同埋佢仲有裏邊係好有特定 pattern 嘅句子，令到小朋友得好快就可以掌握到，同埋都係一個咧攞嚟玩聲音一個好好嘅嘅圖書嚟嘅。好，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咯喎，呢個 We are going on a bear hunt. Wow, it's so lovely today. Shall we go to have a bear hunt? Yeah, I got a bear, but they are going to find a big, real bear. Let's see. Oh, who is going to have a bear hunt? Daddy? Oh, yes, Daddy. And our sister, brother, and the baby. Are you the baby? Yeah, you are my baby. Wow, let's go. We're going on a bear hunt. We're going to catch a big one. What's a beautiful day? We're not scared. Uh-oh, long, grass, long wavy grass. We can't go over it. We can't go under it. Oh no, we got to go through it. Swishy, swashy, swishy, swashy, swishy, swashy. Oh yeah, it's because of long wavy grass. Shall we do one more time? Swishy, swashy, swishy, swashy, swishy, swashy. Yes, we can go through it. We're going on a bear hunt. We're going to catch a big one. What a beautiful day! We're not scared. Oh, a river, a deep, cold river. We can't go over it. We can't go under it. Oh no, we got to go through it. Splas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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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plash. Oh, it's cold. Do you feel cold? Cold. Yeah. Splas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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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plash. Oh, Daddy, my shoes. Oh, and dog. Oh no, in my dress. Wet. So we have to hold them and go through the river. Splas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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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plash. Whoa. Yeah, and then they go different places. All right. And until they go to the big cave. We're going on a bear hunt. We're going to catch a big one. What's a beautiful day? We're not scared. Uh-oh. A cave. A narrow, gloomy cave. We can't go over it. We can't go under it. Oh, we got to go through it. Tiptoe, tiptoe, tiptoe. What's that? One shiny wet nose, two big fairy ears, two big googly eyes, and some big. Let's go, qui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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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ck through the cave, tiptoe, tiptoe, back through the snowstorm, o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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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ck through the forest, stumble, trip, stumble, trip, stumble, trip. Oh, and back through the mud, back through the river, back through the grass. Okay, all right. Oh, now we have to quick, be quick. Oh, the man is still behind us. Get to our front door, open the door, up the stairs. Oh no, we forgot to shut the door. Oh, sorry. I found that it's a bit, oh, 有啲反光係咪 Sorry. Oh no, we forgot to shut the door. Back downstairs. Shut the door. Back upstairs into the bedroom. Oh, into the bedroom and under the bed, under the covers. Into the bed, under the covers. Oh no. Oh, can you see that? All right, we're going on a bear hunt again. We are not going on a bear hunt again.
Oh no！好。點解咧？我會揀呢一本圖書咧？其實呢一本書咧喺我讀書嘅時候咧，已經咧好受歡迎㗎啦，亦都係老師介紹我哋去睇嘅。我自己咧就仲有呢一本咧硬皮書喺屋企啦。我本身有本大嘅，咁我就都送咗俾朋友啦。呢一本書咧，其實因為咁多年嘅歷史啦，所以佢都已經喺一個市場嘅配套上面，可能一啲小嘅手偶公仔啊，或者甚至乎 YouTube 啊，都已經有好多佢嘅素材同埋資訊。咁如果家長有時真係擔心，可能我喺講英文上面或者一啲表達玩嘅聲音未係做得咁流暢咧，你都可以譬如播住嗰個 YouTube 嘅聲音，但係就係俾小朋友睇本圖書啦。因為呢本圖書好好嘅地方就係佢係黑白再彩色，再黑白再彩色嘅。咁其實黑白再彩色咧喺視覺刺激上面係咪都帶俾小朋友有一定嘅吸引力啦？除此之外咧，其實就會係嗰個視覺理解，記唔記得我哋講過啊？視覺理解上面你會見到佢咧係會一版過，小朋友就好清楚知道佢係發生緊咩事，就唔使話係逐一版裏邊有四格圖畫，或者係呢兩頁裏邊有六格圖畫，都唔知邊版睇緊邊版，佢就可以教佢哋真係慢慢咁樣左至右去讀啦，係咪？好，咁事不宜遲啦。本書嘅內容有少少長嘅，咁所以我中間啲地方可能會 skip 咗佢。咁啊，同埋由於咧燈光有時咧光暗嘅問題，我盡量就保持住呢一個嘅姿勢同狀態去講故仔。但係如果係平時，當你同小朋友去講嘅時候，有時候你可以誇大啲你嘅身體動作啦。譬如本書可以突然間你真係好緊張嘅環節嘅時候，合下埋佢啊，收埋佢啊，或者係舉高本書啊，做少少一啲相關嘅動作去配合翻個故事緊張度都得。但係由於我頭先咧拍嘅時候有一部分我試過係咁做，我發現咧就會有啲唔同反光嘅狀態出現咗，咁所以我今次咧就保持住喺呢個位置度唔敢喐啦，係啦。如果唔係我驚咧又會反光，大家睇唔到，係啦，就好似之前我時有啲嘅示範咁，係咪唔係咁理想嘅嗰個嘅光暗度？好，咁所以而家咧我就嚟一次講一個呢個故事俾大家聽咯。呢個故事咧可以做啊，仲有一個好嘅地方就係佢語言上面佢係會 repeat 又 repeat 一啲 sentence 啊，咁令到小朋友喺嗰個聽字語圖理解方面咧，掌握啲句子嘅 pattern，又可以慢慢有呢一個認識咯。We are going on a bear hunt. Yes, today, Daddy, sister, brother, and baby. Is that you? They're going to have a bear hunt. Let's see, where are they going? We're going on a bear hunt. We're going to catch a big one. What's a beautiful day? We're not scared. Uh-oh, grass. Long wavy grass. We can't go under it. We can't go over it. We got to go through it. Oh. Ooh, yes. Oh no. Wow, it's a long wavy grass. Wishes, washes, wishes, washy, wishes, washy. It's very long, Daddy. Wait for me. Swishes, washes, wishes, washes, wishes, washy. You can do the action with your kids when you're reading this book, okay? We're going on a bear hunt. We're going to catch a big one. What's a beautiful day? We're not scared. Uh-oh. A river. A deep, cold river. We can't go over it. We can't go under it. We got to go through it. It's cold, Daddy. Oh, and my shoes, my dress, oh, and the dog, they all get wet. We must go through it. Oh, let's go. Splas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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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plash. Oh, it's the water, water. Splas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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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plash. Oh, they found that in the tree. There's a mud, there is a forest, and a snowstorm until they go to a cave. We're going on a bear hunt. We're going to catch a big one. What's a beautiful day? We're not scared. Uh-oh, a cave. A narrow, gloomy cave. We can't go over it. We can't go under it. Oh no, we got to go through it. Inside. We're inside. Shh. Tiptoe, tiptoe. What's that? One shiny wet nose, two big fairy ears, two big goggly eyes. It's a bear! Quick, back through the cave, tipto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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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ck through the snowstorm. Wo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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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o. Back through the river, back through the grass, swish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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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ashy. Back to our front door. Oh, and then go quick. Go back to the upstairs. Shut the door. Oh, wait, forget to shut the door. Go back down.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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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And shut the door. Shut it. And then go to the bed, into the bed, under the covers. Under the covers, yes. We got the covers. Oh, under the cover. Yes. We're not going on a bear hunt again. Wow.
What a lovely adventure! Do you like it? Do you still want to go to have a bear hunt? Maybe next time. All right? Thank you. OK，呢個咧就係一個同小朋友玩聲音啦。咁因為咧頭先咧，我盡量要攞住本書，希望佢唔好反光，大家都睇得清楚啊。咁所以我就冇乜個身體嘅動作。咁但係當你哋去同小朋友講嘅時候咧，我好鼓勵你可以同佢譬如 wishy washy wishy washy 做下呢啲動作啦，wishy washy wishy washy 應該話。咁譬如 splash was splash was，你可以真係有少少水灑出嚟俾佢感受下嗰種有水嘅感覺啦，係咪啊？咁跟住到你同佢真係要話 back through back through the cave， 又翻去屋企嗰度啦，嗰啲 shut the door 嘅時候，你真係可以同佢捉住佢去閂下門啊，冚翻好似張被，好似我最後咁樣。咁佢哋其實咧，哇，好緊張㗎啦，嚇死佢哋啦，可能係咪啊？但係如果你睇住佢反應啦，如果佢真係好驚嘅時候咧，咁當然我哋就唔好講得太刺激。係啦，反而如果佢嘅接受程度高，你又可以講刺激啲，同佢好玩啲，好唔好？係啦，咁呢個就係玩下唔同嘅聲音，所以呢本書咧都好適合細嘅小朋友喎。好，咁我哋翻返去 PowerPoint 嗰度咧，先望下我最後一個仲想同大家去分享嘅古仔係邊一個係咩嚟嘅先。好，分享完頭先 We are going on a bear hunt，今次有個中文嘅故事咯喎。中文嘅故事咧，可能你頭先見我個小朋友都係歲零啦。咁其實咧喺聽古仔嘅時候，呢本書咧可能咧，如果係我好多個學生一齊聽咧，咁就唔適合啦，因為好花里花碌嘅。對佢哋嚟講咧，係另外一個深少少嘅層次啦。嗱，頭先睇咗嗰一種嘅風格啦，同埋一個視覺理解咧，佢哋慢慢都喺睇圖書方面掌握到。我哋就可以去啲深少少嘅圖書。呢個如果係親子共讀嘅時候，你可以幫助佢指住，令到佢 focus 到應該要睇啲乜嘢嘅時候，咁呢本書都可以咧，可能喺 around 大概都2歲啦，2歲就一定明嘅，係啦。但係當中我做一啲嘅技巧，我覺得你可以參考咯。咁可能你可以揀其他頭先 Lulu 嗰個系列，就會嗰啲線條同埋嗰個嘅 image 係簡單啲，你容易去掌握。咁但係當中一啲技巧咧，其實差不多，就同我頭先俾你睇，我同我女女去講故事嘅示範嘅時候咧，嗰個嘅手法係差唔多啊。咁大家可以而家又嚟睇一睇咯。好，咁等我攞翻本書先嗱，同埋攞啲道具喺我隔離啦。睇下盡量，係啦，我發現我要咁樣會反光嘅，我要咁樣先得嘅。好，咁就同小朋友，因為咧其實呢個故事好嘅地方就係因為佢哋有去超級市場嘅經驗啦，係咪啊？係，等我試下教下。都係會有啲反光，所以點解我而家個頭殼頂好似黑啲？因為頭先如果我開咗我頭殼頂呢盞燈咧，佢就會比較反光，所以我要開後邊嗰盞燈。可能你會見到我係暗少少，但係至少你就睇得清楚本書啦。好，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咁樣 OK 係咪？小雞逛超市咯喎。好，咁而家我當你係小朋友開始啦。哇！今日媽咪雞媽媽咧帶埋佢啲雞仔要去超級市場買嘢食喎，買咩好咧？去到超級市場嘅時候，哇！佢哋仲好似遇到佢啲好朋友啊！等我哋一齊嚟睇下先。今日咧，媽媽就帶住小雞佢哋一齊行。譬如話要買麵包喎，但係小雞佢哋咧就個個諗住要買朱古力啊、買冬甩啊、買糖糖啊，唔得噶喎！哇！入到去嗱，如果呢啲地方，我有時就會咁截本書一半，俾佢睇清楚係呢一版啦。入到去，豬媽媽見到雞媽媽見到豬媽媽喎，Hello，你又幫我同佢手揮下手，Hello 先，係啦，我哋揮揮手，Hello 你好，哇！佢哋好開心見到佢啲朋友啊，係咪好似你平時見到邊個邊個咁啊？係咪？我哋會揮揮手，Hello 你好，哇！當兩個媽媽傾緊偈嘅時候，哎呀弊啦，走晒啊，走咗去喎，唔見咗，唔得㗎，你可唔可以咁㗎？唔可以㗎，我哋去超級市場要拖實媽媽㗎，如果唔係就唔見咗你㗎啦。係啦，嗱，所以有時候我哋而家會截一半本圖書咧，因為佢有時有成版過喎，咁呢個自己我哋咧都要識判斷同埋去掌握啊嚇。弊啦，雞媽媽佢哋要揾翻晒啲小豬同埋小雞啦。咦，我幫手揾下先，係咪有人匿埋咗喺呢度？又有人匿埋咗喺個菜後邊，又有個匿埋咗喺個梨後邊，有冇啲喺香蕉嗰度？不如你試下幫我咧撥開啲香蕉揾下啦，係咪啊？你又可以其實同小朋友玩個遊戲嘅話，你可以 set up 咗咧即係啲香蕉下邊咧收埋咗一個小雞圖畫，咁可以咁同佢玩一啲少少嘅互動喎，咁就唔需要太多啊嚇。係啦，甚至乎如果你係咧自己同佢屋企，佢靜靜啲肯聽，咁連呢啲互動冇都唔緊要，你淨係幫佢捉住手指指下，係啦，指下揾翻出嚟。因為太細，可能佢其實都未睇得明，原來呢隻就係小雞啊，佢都仍然會覺得佢係你嚟㗎嚇。好啦，咁咧或者你如果佢真係太細，其實都唔使揾啦，就話媽媽叫佢哋，佢哋就翻嚟啦。所以你可以將個故事自己改編一下佢，配合翻你自己小朋友嘅程度。咁我哋當而家係歲幾嘅話咯，就話媽媽叫佢哋要翻嚟啦。咁佢哋咧就翻晒嚟，就跟住媽媽繼續去買嘢啦。媽媽話下次呀，唔准周圍走，係咪？
跟住我係啦，我哋通常都要盡量咧 emphasize 翻嗰啲正確嘅行為，強調少少啦。哎呀，日百厭咁曳曳嘅係咪啊？佢哋唔乖喎，靜靜雞推咗架車去邊度喎？喺媽咪買牛奶嘅時候，佢哋又推咗去揀糖果啊！如果係大嘅小朋友，你就可以慢慢同佢睇有啲咩糖果咩糖果。但係細嘅時候，佢都未食過糖嘅話咧，咁唔知咧，我哋就可以快少少去啦。佢哋自己去咗咧，揀好多嘢食喎，都唔係媽咪今晚煮飯要用嘅嘢嘅。哎唷，媽媽去到俾錢嗰度啦，嗱，佢哋未知呢個叫做收銀處，咁你可以用翻佢哋明白嘅字眼講，去到俾錢嗰度，媽咪叫停，唔等。係啊，有啲嘢我唔要噶，我唔使要噶，我唔用嚟煮飯噶，所以咧媽媽就抽翻佢出嚟咯喎。所以當同小朋友唔同年紀去用同一本書嘅時候，嗰個仔細度啦、語言表達，我哋自己都需要調節一下喎。媽媽就揀咗佢今晚需要煮飯用嘅嘢，咁乜嘢嚟㗎？哇！原來媽媽買咗粟米啊！你要唔要啊？我又請你食粟米啊！你又請媽媽食？係喎，好甜啊個粟米！如果你想同佢玩多少少，就可以扮係一齊洗完個粟米啦，捽下佢啦，搣咗佢表面嗰個菜葉啦，跟住然後先至菜葉嗰塊葉啦，跟住之後先至再去食都得。係咁，如果你想咧，覺得如果小朋友係聽得留心，你可以再講多少少嘅程序步驟俾佢知。哇！我哋買咗粟米啦，又或者可能叫佢可以幫你手攞個粟米。如果唔係食嘅時候，你可以喺個台度，你叫佢幫你，可唔可以攞個粟米？擺落個袋或者擺落個籃度，係啦，因為媽媽有個藤籃係咪啊？擺落個籃度，媽媽就去咧拎翻屋企啦。哇！見到爸爸都放工翻嚟咯噃，你哋做咩唔開心啊？我哋咧因為今日冇跟實媽媽。咁快啲而家去沖涼啦。咁媽媽就喺度煮飯啦，切切切切切切切，係咪啊？記唔記得玩聲音？呢啲地方其實就最好玩啦，係咪啊？係喎，媽媽喺度煲緊湯喎，咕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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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實咧，對於小朋友嚟講，呢啲聲音佢最中意嘅喎。好，咁所以喺咧語音角色裏邊，唔單止英文係做到㗎，中文都得嘅喎。爸爸同佢哋沖涼嘅時候，仲可以喺度玩吹泡泡啦，呼呼！我哋等陣間都玩啊，好唔好啊？係啦，咁你又可以咧，等陣間同佢咧講完故事玩嘅噃。沖完涼之後，哇！媽媽煮咗飯啊，好香啊！今晚有意粉食，係啊，有意粉，不如我哋今晚都試下食意粉啦。好啦，而家咧小雞同媽媽佢哋食完飯都要刷牙上床休息啦。就算有時個 page 冇咧，你都可以自己補充翻一啲你覺得正確同埋你日常生活要做一啲嘅概念俾佢哋。刷完牙，我哋就去上床瞓覺啦。下次希望佢哋咧小雞同媽媽去超級市場嘅時候，唔好再周圍走，我哋要乖乖地跟住媽媽。係咪啊？好，頭先媽媽話過會同你一齊玩吹泡泡嘅喎，我哋而家一齊玩啦！玩完之後，媽媽就去同你煮意粉，跟我哋食意粉啦。好，家長，咁頭先咧，希望有啲地方咧，今次呢個我冇好完整咁講，因為咧其實都要咧視乎翻到小朋友一個年歲啦，可能大家用個語言表達啦，亦都有啲重點嘅地方提醒翻佢哋概念嘅掌握，同埋最緊要有少少嘅相關延伸嘅地方喎。咁小朋友咧，其實聽一個故事嘅時候，每次就會變得更加會好投入同埋期待，因為係仲有後着，你仲要同佢玩，唔單止生活化，亦都會再幫佢拓展喺生活上面嘅經驗。所以對佢哋嚟講，其實聽故事，究竟我哋喺進行親子共讀嘅時候，幾時去加入一個語文同認知嘅元素呢？頭先嘅嗰個一個示範，我就希望家長可以拿捏到，或者有少少概念啦。見唔見啊？可能本書雖然係冇，但係一個日程裏邊，我哋去出完街，翻嚟沖涼，食完飯，可能話唞一陣啦，跟住然後再刷牙上床瞓，係一個好正確嘅認知概念。然後語文上邊，我哋有時好似頭先嗰本英文書咁樣，有啲地方你知佢已經過語言，佢嘅能力發展到啦，我哋就可以特別再強調，係咪啊？我哋可以同佢講 swishy swashy swishy swashy，呢個係 river water 係咪啊？咁我哋可以再 emphasize 一啲佢哋已經能夠掌握嘅用詞用句俾佢哋知。咁所以呢個都要好考家長一啲嘅技巧同埋功夫，等我哋係適切地喺佢哋唔同嘅年紀、唔同嘅階段，慢慢去加入俾佢哋啦，係咪？好，咁所以今日啦，我哋咧一個 conclusion 嘅時候，由我哋上一次嘅功能書帶到講今日一個認知同語文嘅功能書上面，所以我哋就一齊嚟認識咗小朋友大腦嘅發展、語文嘅能力。我哋其實都冇一個特定嘅時間同埋時間或者一個時間點啊、時間線，話究竟幾時係俾語言佢？你見唔見？因為其實係0歲開始，原來佢係講緊聽聲音、模仿。佢去感受個語感，我哋都已經連續陸續咁開始。
小朋友接觸日常生活或者係書本裏邊嘅語言同文字，慢慢咁自然發展緊讀寫文法，同時間就係對嗰啲語音、音節認知嘅能力。其後講嘅文字音節咧，就會比較可能再遠少少，係咪啊？而家可能就係語音啦，多啲同佢玩下切嘢、煲湯，你日常去玩煮飯仔嘅時候都可以加入去㗎。2歲、3歲之後逐漸加速，5歲左右就會展現到佢呢一個嘅讀寫能力嘅基礎。等佢慢慢就真係會從我哋嘅口語理解表達到延伸到佢哋閱讀嘅能力啦，同埋寫字嘅能力，為將來日後可能真係升小嘅時候打好更加好嘅基礎同埋根基咯噃。好，呢啲咧都係一啲唔同嘅相關嘅資訊同埋網站啦，咁大家咧有需要都可以參考一下。好，咁好多謝大家今日一齊嚟睇我嘅示範，同埋講關於咧點同小朋友發展佢哋嘅語言。記得啦，親子共讀帶嚟嘅好處唔單止淨係我哋咧喺網上面睇到字面上面咁簡單嘅意思，背後你哋都要有一定好好嘅技巧，先可能夠幫到小朋友有更加好嘅提升喎。咁呢一樣嘢點樣變得有更加好嘅技巧啊？就好靠大家平時有冇多啲練習，即係同佢多啲進行親子共讀啦，咁樣先會越提升得越好嘅。好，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第3節，下次第4節我哋咧再繼續親子共讀，有更加多嘅模仿活，有更加多嘅示範，係啦，等你可以有更加多嘅學習同埋模仿先啦。好，咁我哋下一節見，拜拜。